舉酒杯，哇，搶住飲啊！高舉酒杯影張相先 ，please raise。有以前聽下歌，有大家飛嚟。各位趙俊成，買咗飛未啊？我哋其實而家已經準備緊㗎啦。咁啊，到時俾大家一個驚喜。我每次見到大家都好開心，好多謝大家嘅支持啦，同埋好感動啊！我哋咧創作出嚟啊，好開心啊！等咗好耐咧，終於都可以回歸呢個中三嘅家庭啊！咁希望到時喺啟德嘅舞台喺炸爆啊，再跳炸爆咧！炸彈嘅心情啊！係啊，今次咧，我覺得真係好開心，因為係有你有我哋一班嘅錯仔啦，有我哋嘅觀眾啦、fans 啊，大家一齊，我哋係啟德見，好嗎？其實好開心可以咁快啦，就同埋我哋全部8強嘅選手咧一齊再一次企翻喺啟德呢個舞台上邊啦，嚟唱歌俾大家聽嘅。所以我哋大家相信咧，嗰一日夜晚咧，大家會即係會有滿滿嘅愛、滿滿嘅感動嚟送俾大家，嚟陪住大家一齊再一次地創造更多更美好嘅回憶咯。是的，所以說我希望，我們要把更多好聽的歌曲拿到這個我們的演唱會上，讓所有的支持我們的粉絲朋友能夠一飽耳福，好不好？好啦，好啦，好。今日心情係點樣咧？金海？心情很激動，然後其實我們想了很多的方案，然後想帶給大家一些不一樣的，比如說這個，如果說我唱歌讓劉洋伴舞怎麼樣？哇！劉洋肯定很樂意，你們是好朋友啊。就讓他，但是如果說他跳舞的話，那沒人聽我唱歌。喂，呢個值得期待話嚇。劉洋，你知道嗎？你要伴舞這件事。這個我看小天鵝好不好？係咪好帶咗好多準備啊？其實有少少，我到依家有啲懷念嗰個舞台嘅。係。係啊。懷念添。以後其實我個決賽之後咧，我成日都會諗翻起啟德嗰台。咁所以咧，我係非常期待嘅。咁希望可以俾到大家一個耳目一新嘅感覺啦。OK。好唔好啊，Sir？ Yeah, I mean, this is the second time that it'll be at Kaidak all together. Super excited. Shout out to my fans in the back there, guys. I love you. 有問下阿子瑩啦，子瑩喺旁邊係咁拍手喎，你係咪都好興奮咧？其實好興奮，因為有得再同我啲同學仔同台演出咧，係覺得好享受啊！同埋咧，今日個氣氛咁好，我相信到時咧喺啟德嘅時候一定炸爆全場啦！冇錯，去到開 concert 同埋去到爭呢個嘅寶座。好啦，大家好想咧，即係可以再喺舞台度見到你啦。咁啊，心情係點咧？心情係好興奮啦，好開心，好期待嘅。因為咧，我覺得好似喺發緊夢感覺啊。因為我記得之前決賽嗰陣時，我係第一個出嚟唱暖場嘅。係。咁嗰陣時咧，其實我覺得好爽嘅感覺，好想唱多幾隻嘅感覺。咁今次咧真係夢想成真啊，又可以翻去。咁今次咧，大家可以期待下，因為我都知道大家等咗好耐㗎啦，辛苦晒你哋啊，多謝你哋嘅等待啊。係啦，今日咧特別嚟到將軍澳中心預演演唱會，轟炸你話要買飛。係㗎，全部都私底下咁樣去問我，因為問咗我哋嘅後會之後咧，因為嗰啲 message 佢哋 book 緊嘅時候係好頻密咁樣 book 嘅。係。咁有陣時咧，佢哋會覺得好慢啊，自己嚟問我。係。都喺度唱緊咧，其實。係。咁啊，係咪都要靠你啊嚇？嚟幫下佢哋咧，一幫幫手咧。除咗為一飛能球啊，一跳能球啊，而家真係。OK， 咁但係我哋嘅海豚粉買到票未啊？買到飛未？海豚音王子啊嘛，個海豚粉，佢哋使唔使都要練下啲海豚音啊？其實係㗎，因為我哋私底下咧都有同你講過咁佢哋海豚粉啊嘛，係咪可以練下用海豚音去嗌一嗌口號咧？有咩口號㗎？你哋可以啊？你話可以嘅，企起身啦，睇下先。
你哋試下我啊，呢樣嘢。好，你哋大力啊，預備。絕對萬能咁啊！呢個好似唔係我哋原先講嘅我哋原音嚟㗎，係嘛 OK， 可不叫就叫歸嗎？可不説話天涯嗎？憂鬱給我好嗎？歡聲給我好嗎？今日抱擁是我嗎？開心給我好嗎？拋開一切好嗎？可不想再被你壓下？每個給你輕淡，當然給你可怕，只想加密插進來播吧。有你有我演唱會咧，聽講你都係電話俾人炸爆咗喎，都有啲朋友問，有冇啲靚位啊咁樣啦，咁但係大家留意住啲消息啦，留意住邊啲消息先？消息咧應該係可以去買一啲嘅產品嘅嘛，譬如玩一啲遊戲咁喎。好，咁呢個消息咧，留意住一陣間我會同大家講我哋將軍澳中心點樣幫到大家有機會得到靚部分啦。有啲新嘗試咁樣咧，嚟咁會邊一面俾大家睇？我都好想啊，但係我相信咧，有啲朋友可能好想我唱某一首歌嘅，係可能有機會嘅。係啦，你哋係咪已經即係不停咁樣將自己想聽嘅歌係咁話俾阿子聽？有一首應該特別想聽我唱嘅，嗰首你就即係會滿足到大家嘅期待同埋。會㗎，我相信會嘅。咁大家真係要期待啦。一樣好 Q 咁啦，同埋咧會醒起雲門芝士冰冰啦參加比賽之後咧，亦都有好多唔同嘅演出咧，令人歷歷在目嘅喎，包括咧佢復刻咗個 Michael Jackson 45度嗰個 dance pose 啊，亦都咧係連中國嘅變臉咧都俾佢表演埋喎，見過曬我哋9.5%嘅香港人啊，所以真係就我哋一齊問下，究竟芝士冰冰嚟緊呢個演唱會啊，有啲乜嘢新嘅驚喜會帶俾大家？You like take on the Michael Jackson 45 degrees dance floor as well as the traditional Chinese art performance with face changing performance. You have been trying so many different kinds of performances. So what kind of new surprises are you going to bring us in the concert? Okay, so 如果可以好繼續嘅廣東話我，同埋。同埋學努力。哇 ！Very short。OK， 雖然只係得好短嘅時間，但佢都會準備好多嘅廣東歌俾大家聽啦。而你嘅掌聲幫翻聲，支持你嘅 Double Stand。Thank you, Hong Kong. You made my dream come true. I never thought that I would ever see this day. This is my home, and it is here to stay. Now I'm tired of dancing bonito. We're the only sun to go on you. I'm tired of dancing bonito. 謝掌聲。Hello，其實我同 Gary 係 old friend 嚟㗎，keep 住健身㗎嘛。你應該都知道，除咗我哋想見到你個靚仔樣咧，都會想見到你個靚 body 嘅，係咪啊？睇邊度啊？有冇邊一部分嘢想睇㗎？咪大家都有啲怕醜㗎，係咪？想睇性感嘅手指就得啦，定係想再睇多啲啊？聽講佢練到好大隻，係有
㗎噃。你講邊度，佢又練邊度㗎啦。OK， 俾啲聲音嚟聽下先。想睇下腹肌嘅。OK， 想睇睇胸肌嘅。OK， 想睇埋個攞肌嘅。OK， 嗱你有啲忙㗎，前下上下都要做。好嘢要練喎。係啦，你唔該一齊減肥咁樣嘛。廿零嘅啫喎。攞肌嗰度，揾條泰山咁樣。咁當然我知道咧，喺歌藝上面你都有即係好多嘅準備㗎啦。歌曲上有冇啲咩驚喜突破咧？我會攞翻啲陳年嘢出嚟，即係等低咗20幾年嘅一樣武器，我連喺個比賽度都唔敢攞出嚟嘅一樣武器。係，但係嚟到演唱會你話反而演唱會嘅時候攞出嚟。OK， 即係出到必殺技啦今次。到時留意啦。OK， 咁啊有買到飛嘅朋友可以留意啦，未買飛嘅朋友快啲買飛留意啦。你會有啲乜嘢驚喜啊？有啲咩準備？英文歌。你想做英文歌啊？唔知有冇機會啊？而家就俾個機會你啦，唔使唔知㗎。我哋呢度係夢想嘅舞台。唱幾句係咪啊？可以。幾句 OK 啊？你嚟 Ladies and Gentlemen，俾觀眾嚟聽下先。In the song you sing on the song that's slow. Maybe we ain't got no place to go. And just to be your own man. Okay. 歡樂中心嘅舞台有準備帶首咩歌俾我哋咧？我想唱的，因為我每一次的台都唱不一樣的歌嘛。然後之前唱過呢，我就如果以後再讓他唱。因為我記得有一個搭檔，他今天沒有來，但是呢，我因為很久沒見他，有點想他，我就一個人唱這個歌叫《甲乙丙丁》什麼的。甲乙丙丁啊，今日冇咁好拍檔，咪自己唱嚟俾掌聲歡迎。我們只是路人，甲乙丙丁，在這跑奔世界，奇蹟喜悅的好天氣，可不必對我對你。可以啊。可以。你跳这个配合。你跳这个他该唱什么歌啊？好，你们自己去商量商量。好的好的。但是我知道你真的很努力在學廣東話，講多少少俾我哋聽到唔得咧？接下來給大家帶來一首即時同送嘅。即是太愛你，即是太愛你。所以我今生才會那麼努力，把最好的給你。愛你不必曾傷害你，我們的愛快要窒息，不是無意，只是愛。
crossover 呢次冇 crossover。咁有咩啊？我呢次 cosplay。扮邊個角色咧就唔話俾你哋知，等你哋心思思。喂，呢一個真係啊！聽日大大日子，張雨晨將會喺有你有我演唱會度 cosplay。嘅舞台啦，以前排仲見到你啦，有更加多嘅新突破啊，着住好型嘅西裝咁啊，跳晒舞啦，仲有同我哋中意啲師姐啊，林思彤啊、陳千雲咧，佢啲熱身舞咁樣啦，大家咪都覺得好正啊，耳熟能詳啊，想唔想再睇啊？但我知道咧，阿黃博係中意挑戰自己，所以一定係仲有啲新嘢咧係練緊啊，儲緊啲彈藥準備揸落我哋度嘅，有乜嘢新嘢會喺演唱會度帶俾我哋咧？係啦，就類似立心舞呢啲，有冇可能咧？有冇到時我哋睇得重要㗎啦。OK， 呢個瓜子真係好大嚿。OK， 想睇得見。不過嗱，我哋咧演唱會未有得睇，但係有新歌可以聽喎。我想問下新歌你哋聽咗未啊？叫咩名 ？OK， 先講下呢一首新歌有幾犀利先。早兩日我哋有黃博嘅新歌有一種執着，咁喺咧正式啊喺 Apple Music 同埋 iTunes 係獨家上架，短2日嘅時間，截至尋日嘅數據，唔係今日嘅數據。有一種執着已經一夜飆咗上廣東榜第3位。而今次嚟到中心呢度，亦都係黃博首次會為大家帶嚟呢一首歌嘅現場演繹。而更重要嘅係，我哋聽歌之餘，大家一定要記住，係聽晚啊，聽晚6月23號晚上嘅幾多點？9點鐘，晚上9點鐘喺我哋 TMG 嘅官方 YouTube 頻道將會首播，有一種執着嘅 MV。其實每一個人，我哋可能喺生活入邊，可能遇到啲困難啦，可能每一日嘅進入生活，可能但係心中都有一個夢想嘅，都有一個執着或者堅持嘅，即係無論遇到啲乜嘢嘅唔同即係係啦，或者唔開心嘅嘢，或者係挑戰，希望大家都有一種堅持同默默努力向前嘅心態。好似都係你嘅故事去鼓勵我哋一樣，因為我知道黃博可能有陣時遇到一啲嘅熱烈嘅掌聲歡迎，新鴻基地產銷售及租賃代理有限